好啦，咁開始啦。咁今日咧係一個試堂啦。咁咧試堂咧，我會教啲咩咧？今堂咧係教點樣讀中文嘅。OK。咁咧中文呢科啦，我去嘅第二版啦。中文呢科咧，大家都知改過或者唔知啦，改過3次制。OK，一次係5份卷啦，跟住5份改4份啦，跟住4份改3份變成2份。OK，得翻2份卷啫。咁2份卷咧，其實你要讀嘅嘢咧係唔多㗎。咁讀嘅嘢唔多之餘咧，通常大家係唔識讀㗎。即係點咧？大家通常如果你要温書，我要温中文，你温邊度咧？通常大家會温嘅第一個一定係呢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學校一定會教㗎嘛。係，然後你就温呢個啦。呢個佔30%，卷1嘅30%。然後啦，呢個通常就唔識温啦，或者唔會温啦。然後到閱報啦，即係卷2嘅閱報啦。OK，你會做啲咩咧？可能睇下啲花文，OK，背下啲靚字靚句咁樣啦。OK，咁就温完啦。或者再背下啲素材啦，咁就温完啦。跟住再温上文嘅格式啦。OK，咁大家知唔知上文格式佔幾多分咧？最多可以，即係最多會扣你幾多分啊？如果你將一篇書信寫成評論文章嘅話，最多係扣2分嘅。所以你係温緊50分入邊嘅2分咯。如果淨係温格式嘅話，OK，咁咧呢個就係點解你中文科成日都好飄忽嘅原因啦。原因就係你温緊呢度咯，温緊小部分同小部分咯。咁大嗰啲咧，你係唔識温嘅。OK，所以你就成日好飄啦。今次攞4，下次攞 level 2。我見大家填 form 嘅時候咧，都好多啲問題。就係今次作文4，下次作文2。今次50分，下次60分，再下次跌翻去40分，但係唔知點解嘅。咁今日就教你點樣去讀。OK，點樣去操卷，點樣去做錯題。中文係有得做錯題嘅，而做錯題係會令你清到 concept 啦，然後進步得好快。OK，就係會由點樣咧？中文咧第一條 curve 應該係咁樣嘅，可能 level 2啦，到4咁樣嘅，或者5咁樣嘅。咁樣飄啊！你其他科數學應該唔會嘅，數學你識就識，唔識唔識㗎啦。咁你數學應該係點咧？應該咁樣飄嘅，咁變翻咁樣嘅感覺。OK，咁點樣去做咧？就係清翻個邏輯思維啦，然後教你點樣去準備，就係咁啦。我哋落甲部咯。首先甲部咧，大家問題咧應該唔係温書度嘅，即係温書咧，因為你學校會教啦。咁你應該都會聽過下篇嘢講咩嘅。咁通常咧温書唔係一個大問題嘅，個大問題你唔識答題啫。我可以咁講温書先啦。温書咧，大家應該會知道嘅，就係佢唔會要你背原文嘅，所以你係唔使背原文嘅。OK，如果日後要你背詩説、出師表成篇物咧，咁應付下佢就 OK 啦，因為 DSE 唔會考嘅。咁但係 DSE 會考原文嘅位咧係得3篇嘅啫。邊3篇咧？就係會考你背詩啦、背詞啦，同埋論語嘅啫。其他咧，你係唔使背嘅，就係考呢3個嘅啫。其他你係唔使背原文嘅。OK，你其他要背咩？背語譯咯。點解咧？因為會考你語譯，就好似下低咁樣啦。大家可以俾30秒你試一試啦。OK，想同你講個語譯嘅規律啫。OK，唔識唔緊要嘅，唔識咧當閱報咁做啦。即係閱報咁樣俾你咧，你譯一譯咁樣，當閱報咁做就 OK 啦。可以試一試佢。好啦，開估啦。咁咧其實係一個少少嘅練習啫。咁首先第一個啦，飛兵咧係兵器，OK 唔係兵力，佢係借代緊軍隊嘅。咁但係佢譯咧係譯兵器嘅。OK，然後下一個啦，怎麼啦？我見大家好多都填係讀得
通嘅，即係點會冇兒化咧？咁但係佢唔係解怎麼意思，係解邊個會冇兒化，所以係誰啊？再嚟啦，大家鬥答白啦，或者答白色啦。咁呢個就係你揾唔揾得熟啦。OK，咁樣答係冇分嘅。要答咩係化白啊？咁你唔會噏到嘅呢個，你要真係溫書嘅。呢個係出過噶，呢兩個都出過噶。然後再落啦，種咧，你應該係譯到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就算冇背過咧，阿二王送咗我呢個種子啦。OK，所以譯種子啦。咁我哋睇住頭四題先。頭四題咧，你應該有啲題目咧，你唔會見過；有啲你會見過噶。即係日校都好啦，有個規律㗎。日校同 DSE 都係嘅。個規律係咩咧？就係咧，第一題同第四題咧，你應該係未見過佢考啊。OK，即係呢類嘅譯法係點咧？配個字俾佢咯，即係兵配個兵器啦，種變種子啦。你未見過佢考啊，就係考2、3嘅啫。點解咧？個原因好簡單嘅啫，就因為佢好簡單。OK，所以1係4唔會考啦。咁就住呢個規律啦，我哋睇第5題咯。第5題 DSE 都出過，21年出過，X 係21年出㗎。OK，大家咁樣金子之前即係話莊子啦，我哋莊子啲言論大而無用啦，好似廢嘅。大家咧都會去。咁如果你唔知呢個規律，跟住之後你老師同你講文言文配字成詞啊嘛，唔識咪配個字俾佢咯。咁你配咩？去配離去咯。咁你答離去係錯㗎。OK，咁正確答案係咩咧？你唔會配到啊，但係拋棄啊。OK，你去點配咧？配唔到拋棄嘅。即係大家都唔要呢個言論啊，就拋棄咗佢啦。咁呢個規律，呢個所謂 skill 好廢嘅啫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會知道你嘅答案係錯，但係永遠推唔出個啱嘅答案。咁點算咧？係啦，喺甲部咧呢度要睇你咩咧？睇你溫書。如果唔係，永遠答唔到呢啲答案咯。咁但係喺乙部嘅時候有用喎。如果大家知道乙部會考文言文啦，你應該會知啦，因為考過試嘅。乙部文言文會考 MC 嘅，而家個語譯。OK。12、13年叫做 past paper 啦，12、13年啦，係考咩咧？係考咁樣嘅，即係俾個字你配。嗰陣時咧係可以配字成詞㗎，嗰陣時得㗎。即係呢個咧係適合喺你有5份卷嘅時候。咁如果大家步入2份卷嘅年代咧，佢係唔會咁樣考你啦。會考咩咧？會考 MC，即係點？俾個字你，俾你填 ABCD， 填 ABCD。然後通常咧，例如考去字啦，佢個答案係離去咯。咁咧嗰個唔會係答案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喺 probit 上咧。你會將25% 嘅估下咧，變成30% 嘅33.3% 嘅估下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然後都係提醒大家要温語譯啦。每年都出3至4分嘅，都少重要啊。就係咁啦。跟住第一個小觀察帶俾大家啦。然後第二個就係、大家通常會覺得點解會冇分呢？我即係大家通常填表都係個問題係咩咧？就係、你識答嘅，都寫到嘢嘅。OK， 咁但係都係攞唔到滿分啦，攞唔到4分、3分啦，或者2分攞唔到嘅。點解咧？就係、後面啦。見去第6版，第5、6版就係 show 俾歷年 past paper 出過嘅背默啦，就係、背《論語》同埋詩詞啦。咁就差唔多每年都出㗎啦，所以大家要背熟佢 OK， 同埋唔好寫錯字啊。26年都出咗㗎 OK。第6頁就同佢拆解下點解答極都唔啱 OK， 答極都冇3分、4分。OK， 有2個原因嘅。第一個係錯要求，呢個咧就係因為即係呢個係你攞0分嘅原因咯。OK， 咁但係通常咧，大家更加多嘅問題唔係攞0分，係攞1分。係咁，你爭個2、3分俾我攞咧，就係第二個啦，就係冇文本。你應該會聽過呢4個字嘅。文本依據 ，OK？ 你老師應該講過，如果你有走過去好勤力咁樣問你老師點解你嗰題唔啱嘅話咧，佢會同你講：你唔夠文本去支持你嘅答案啊！咁咩叫文本咧 ？OK， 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篇文講咩啊？就係文章嘅內容，具體內容。文章嘅具體內容 ，OK？ 咁講完你都係唔係好 get 㗎？即係我叫你用文本咧，你就會覺得用文本嘅簡單啦，就係用篇文去答題目啫嘛。OK， 咁其實唔係㗎，你會唔識用文本㗎，或者你唔知要用咩文本㗎？點解咧？因為通常你會錯要求。例如下面呢題，大家可以試下俾個立場我啦，然後你唔使完整答嘅，你想完整答都得。你俾個立場我同埋揀文本俾我，
即係下邊嘅文本啦，用邊句去 support 到你個答案，你個立場，大家可以試一試佢。好，翻嚟啦。咁咧用邊句文本去 prove 咧？首先我哋拆咗要求先啦，就係、起伏不定，看似排解到，實際未能排解。你同唔同意？我嘅要求喺呢一度啦。大家應該覺得要求喺呢一度啦。咁其實唔係嘅，要求喺呢一度啊。即係咧，佢講到情感起伏不定咧，你要解埋呢一個，然後先解排唔排解到。呢個就係一個完整嘅答題嘅推論邏輯啊。OK。即係佢前次咁樣講咧，你要解埋俾佢聽呢個㗎。咁大家通常都會解漏呢一個咯，所以得2分咯最多。OK，然後啦，用邊句其實係 fit 緊你嘅。用邊句咧，你就會揀啦。OK，揀呢句啦，揀呢句，揀呢句。唔係啊，係用晒嘅。點解先？點解用晒先？就係因為咧，審題咯，拆要求咯，情感起伏不定，邊句開始？第一句開始，第一句做咩？唔開心，一個人。第二句開心返，有3條友。第三句唔開心，其實都係一個人。
第四句開心翻，都有3條友嘅。第5句又開心，第6句又唔開心啦。第7句又開心翻，情感起伏不定呢一度。所以咧，呢個就係通常咧你俾人扣分嘅原因啦，冇文本。你文本唔夠咯。咁我哋睇一睇個答案點做咯。可以正反都得嘅，即係有啲老師可能會講咧咩咧，即係你同意嗎咧？通常答同意嘅，唔同意就難寫啲，唔係嘅 ，OK 嘅，同唔同意都 OK 嘅。咁呢題咧兩個答案都 OK 嘅。首先我哋睇咗呢一個先，就係排解唔到先。排解唔到點寫咧 ？OK， 用文本你見咧，佢邊句開始用？佢獨酌無雙生開始講嘅，因為佢孤獨開始講啊嘛，憂思咪就係孤獨咯。獨酌無雙生開始講嘅，所以你第一句咧，你嘅落筆位喺中間噶啦，最後個分散開始啊嘛，咁咪少咗上邊咯。你文本已經少人一半啦，咁所以就會扣分咯。再落啦，暫伴月將影就係講緊啲咩？講緊月同影咧係虛幻嘅，遙不可及啦，同埋虛幻不實啦。證明啲咩？證明佢哋知己都係假嘅。再落排解唔到點解？因為最後個分散，逐句逐句講，逐句逐句講。黃筆位就係解釋位，冇 high 嘅位就係文本。我要文本加解釋，文本加解釋咁樣去做嘅。再落啦，永結無情。大家唔好記得呢句咩意思啦？呢句咩意思咧？就係講緊啦，同月同影結為知己啦。忘卻世俗嘅得失，我哋喺遙遠嘅銀河相會，雲漢相會咁樣嘅。咁呢一句咧，大家老師應該會教係正面嘅，又豁達翻啊嘛。我哋用呢個想像力去擺脱孤獨嘅處境，忘卻世俗嘅得失。實際上咧，你可以話佢咩？排解唔到嘅。點解？因為咧呢句看似超脱啦，實際上係點？擺脱唔到呢一個事實。因為醒翻之後咧，都係自己一個 lonely 嘅。所以佢越想像得熱鬧咧，就越見孤獨。就釋懷唔到佢嘅憂愁啦。同埋大家成日講排解憂愁啦，你講埋排解啲咩嘅？呢個就係文本嘅細節咯。咁睇你熟唔熟書嘅啫。即係如果老師有同你講背景嘅話咧，你會知道李白咧係官場失意啦，又冇 friend 嘅，就係咁啦。咁講完排解唔到，排解到咧都答到嘅。排解到要捉住邊度去答咧？就係行樂須及春去暫伴月將影，捉住呢一句去答嘅。個文本雖然佢都係由一開始講啦，就係佢情感起伏不定個位開始講啦，就係獨酌無雙生開始講啊嘛。咁但係捉住個重點係唔同嘅，呢就係文本嘅行文嘅分別咯。就要 support 你嘅立場，你唔可以咧個立場係同意，但係你嘅解説係不同意嘅，咁你就同自己矛盾咯，係要食0分嘅會。所以咧你嘅立場咧同你行文咧解釋文本嘅行文咧係要對住嘅。捉住咩？捉住暫伴月將影，同埋捉住個心態係豁達嘅感覺。然後下一個啦，呢一句你見上同下嘅解釋係唔同嘅。最後個分散上面係講咩？係孤獨，下面係講咩？係講享受當下。呢個就係個分別之處，就係點樣用文本。再落啦，雖然月影無情，但係點？但係佢係物我齊一。用豁達嘅胸襟去應對，咁樣去寫嘅。所以兩個立場都做到。咁做到點解咧？就因為你嘅行文係唔同啊。你要點樣去解釋咯？你見同一個文本，佢有兩個嘅講法。咁你做題目嘅時候都係，我哋揾到用咩文本之後咧，我哋要睇你嘅行文係點嘅，就可以學啦。咁你話哇呢啲行文好難學喎，咁點學咧？就係做完 past paper 嘅時候咧，要 review 啊。但係通常唔會睇呢啲啦，應該第一次睇呢啲答案啦。點解咧？其實 marking 有俾嘅，咁俾完之後咧，你就學佢點樣用咯。學個分別喺邊咯。然後啦，我哋睇埋嗰年嘅考生係點寫啦。嗰年咧上品咧其實係冇參考示範寫咁誇張嘅。佢嘅文本都唔係第一句開始寫嘅，佢係第2句開始啦。舉杯邀明月開始寫嘅。然後啦，但係佢做得好嘅話係咩咧？就係文本嘅解釋啊，就係用呢個想像力啦，同埋佢嘅精神上嘅積極啦，去對抗現實中嘅局限，同埋一個物我齊一嘅超脱精神啦。呢個咧就係個解釋嘅位啦。所以就證明到咧佢係排解到咁樣嘅，就係文本啦加解説，要兩個都齊嘅。又睇後面啦，後面中品啦，中品即係2分。
兩分爭啲咩咧？佢就係淨係講咗咩咧？淨係得文本，佢冇最後嗰句，即係永結無情牛嗰句。OK，咁你見咧得一行，文本得一行啦，所以咧佢點都卡中品嘅，因為文本唔夠。OK，跟住就算解釋得多啦，OK，即係月影無情之物，幻想出嚟會消散，孤單日，憂思仍在咩憂思？OK，爭啲爭文本咯，OK 就欠文本咯，所以得2分。再落啦，下品係欠咩？欠解説，OK，就係情感起伏不定，都係冇文本啦。佢就係抄落去嘅啫，呢幾個字。咁證明俾我睇嘅位喺邊咧？冇嘅。咁 marker 咧就會覺得你唔夠仔細嗰個文本，係啦。然後再落啦，月影啦，跟住之後有講最尾嗰句啦。咁但係咧都係冇講憂思係咩㗎，同埋冇講點解排解唔到啊。OK，所以都係語譯出嚟嘅啫，冇去解説個文本，同埋文本唔夠。OK，所以咧就係個分析係粗略，即係成日老師會同你講你寫得唔夠長。咁咩叫寫得唔夠長？就係你解釋嘅文本唔夠長，或者用文本唔夠多。呢個就係個分別之處，就係咁啦。咁要點樣去改善呢？好簡單啫，去 Google search 中文考評會議，有齊晒。大家應該唔知有呢樣嘢有得睇嘅，或者知應該冇睇過嘅。考評會議咧會出晒上中下品嘅事例啦，即係呢個啦，同埋後邊嗰2個，每一年都有嘅。OK，就睇個分別喺邊咯，同埋睇個 marking 嘅答案應該點樣學咯。可以慢慢咧，你就會學翻點樣用文本噶啦，就係 review 你嘅錯題啊 ，review 你做錯嘅題目啊。OK，呢個就係甲部啦。甲部咧就係温書啦，同埋温點答題。咁問題應該不大嘅，大啲係咩咧？應該係你嘅白話文嘅。白話文咧應該大家比較迷茫啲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係真係好迷茫嘅，因為篇嘢未見過啦，題目又好難啦，你又唔識答咯。OK，咁咧，但係通常應該係點咧？應該係用運氣做啊，即係你唔識用文本去推論嘅。咁其實白話文咧，作者都唔識做，係咪代表佢荒謬先？認18年啦，個作者入去考啊，我哋做翻份卷㗎，然後咧佢4分係攞2分，篇嘢佢寫嘅喎，但係4分係得2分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咧，唔係佢唔識篇文，係佢唔識 DSE。DSE 係一隻遊戲嚟嘅，佢係有一個答題嘅框架啦。答題嘅邏輯啦 ，OK， 即係點嘅？即係點咧？你係要用文本啦，去推到一個合理嘅答案啦。咁作者一定唔使呢一步，因為作者一嚟佢就係個答案啦。咁點解佢攞唔到4分咧？因為佢淨係答咗個答案咯，佢冇用文本去推咯。即係問完個答案之後，佢冇 show 佢點樣推到呢個答案出嚟，所以咧佢就係得2分啫。好似啱嘅中品試題咁樣，佢有立場㗎，有答案㗎，但係佢唔夠文本咯。OK， 所以咧。DSE 嘅答題邏輯係點？你要成個完整推論咧寫晒出嚟，先會攞到3至4分嘅。OK， 所以咧我哋要用文本去推論嘅。咁聽到好簡單啦。OK， 即係你唔用感覺做就 OK 啦。即係白話文咧，即係呢個係坊間大家通常會見到嘅説法啦。即係狗做會高分啲啦，或者白話文咧睇多啲書啦。白話文係咁樣㗎啦，你冇得救㗎啦，咁樣係咪咧？唔係啊！白話文咧，你可以肯定到自己答案係唔會錯先咯。即係就算唔係100% 啱，你肯定到唔會錯先。或者有啲題目係真係可以肯定到100% 啱。點樣做咧？就係你要拆啱個要求咯，同埋揾啱個文本。OK， 用文本去推論，咁講就簡單啦。實際上咧，你係做唔到啊。例如後邊啲題，講就簡單，實際上做起嚟咧，發現咧係難嘅，因為你手勢固定咗啦。你做卷嘅思維固定咗，要改係難嘅。大家可以試下做呢題 MC， 圈個答案 OK 㗎啦。OK。
好，翻嚟咁咧，答案係咩咧？大家嘅出場率都高㗎，CD 最高啦，AB 都有嘅。咁係 AB 定 CD 咧？但係 D 嘅，OK，但係 D 嘅。咁但係點解唔係 C 咧？或者唔係 AB 咧？咁首先咧，最簡單嘅答法咧係因為咧，感受即係點先？感受即係 feeling 啦，或者唔譯英文先，即係情緒啦。咁大家篇文入邊揾到呢兩個字嘅應該喺邊咧？喺邊咧？喺呢度。咁全文淨係出咗一個情緒，就係懷舊的情緒，俾埋你嘅。咁4個 option 邊個係懷舊的情緒咧？咪就係舊夢如煙嘅懷舊情緒咯。所以係 D。OK，啱我係咁問大家咧，點解唔係 C？點解唔係 C 咧？我話 D 到得翻呢兩句啦。會唔會係 C 咧？有得翻寧靜估好俾你揀。咁大家揀唔揀？得翻呢個答案俾你揀。你一係揀 C，一係唔揀。你會唔會揀 C 咧？係啦，咁大家會猶豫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啱講。如果你仲記得啱講咩，就係話你拆啱個要求，揾啱個文本咧，你個答案一定啱。咁但係通常第一步咧會覺得好簡單，所以就忽略咗。係咩咧？就係拆啱個要求。所以啱同學講到心中嘅感受唔係寧靜啱啊，因為寧靜古樸唔係形容緊呢啲感受啊。所以佢一定唔會有答案㗎。寧靜古樸形容緊個景色。OK， 所以咧個要求好重要，即係佢要你揀一個水果咧，你冇俾隻貓佢。OK， 佢要揾要求咧，就係揾個感受出嚟。揾個感受咧，你就唔會形容景色嘅。所以跌到呢一度咧係冇答案。OK， 跌到得翻兩句係冇答案。呢題會出錯嘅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呢版強調緊啲咩？呢一題強調緊啲咩？呢條咧命中率都好高啊，50%以上啊。咁但係通常就係點解50%以上就係 C、D 2揀1咯？咁估中咪啱，估錯估唔中咪錯咯。OK， 呢度全部形容緊景色㗎，得呢個形容緊感受啫嘛，係咪先？所以要求揾啱要求好重要。OK，揾啱要求啦。第二個咧落下一版，你要明個答案講咩 ？OK， 呢一度咧打漏俾大家，呢個係明語啦。會呢個暗語啦，呢個係借語啦，呢個係三者皆非。呢版成版咧可以同大家講嘅就係考你識唔識比喻呢一個寫作手法。DSE 嘅出題咧，即係坊間可能會分十幾種、20種題型啦，我淨係分2種嘅啫。第一種叫寫作手法，第二種咧就係考內容。即係文本推論，例如咩？例如啱我睇 MC 就係考你文本嘅啫，但係得呢2種嘅題型㗎咋。咁呢類就考你寫作手法啦。呢類嘅特別係咩咧？就係你識唔識嘅寫作手法咯。OK， 就係你識唔識一個嚴謹嘅定義去做題目。例如，大家可以試下呢幾條先。可以填2條 MC 啦，填2個表格題，可以試試佢。同埋大家講啦 ，OK， 即係俾埋 tips，就係呢個係考借語嘅。OK， 上面2個考比喻嘅，就係咁，大家可以試一試佢。
testing 好翻嚟啦。咁咧，大家呢兩題啦，大家都做得啱嘅，或者錯咧都係揀名譽嘅啫。咁點解唔係名譽咧？係啦，其實 OK 嘅，你會忽略咗 C，即係 delete 咗 CD 先嘅。係啦，啱就係咁揀 CD 啦。而家就係咁揀 A、B 啦。咁究竟 A 定 B 咧？我哋做之前咧，我哋諗下咩係名譽先。OK，啱講咗啦，用嚴謹邏輯同定義去做啦。咁數學咧，你有一條咩不是定理咁樣對住條公式做啊嘛。中文都有啊。OK，名譽嘅定義係咩先？喺呢度寫啦。名譽即係點先？有個本體啦，有個喻體啦，加語詞啦，語詞啦，同埋喻體啦。OK， 例如月亮像香蕉。OK， 月亮係本體，像係語詞，香蕉係喻體。咁你每一題咧都係咁樣做，只要佢少一嚿嘢咧，佢就唔係比喻。下面頭髮嘅動態有仿如喎，有語詞，有冇本體？有本體。頭髮有冇語體？冇語體，唔係比喻嚟㗎。好似一切牽掛拋在腦後，唔係比喻嚟㗎，唔係語體嚟㗎，所以佢唔會係名譽。點解擬人？因為呢個咯。咁就做完啦。大家應該會揾到呢個答案嘅，但係呢度見到呢個嘅，咁咪開始 confuse 咗，又50-50啦。OK， 又估啦。上面係 CD 估，今次係 AB 估。你成份卷一估咧，你個分都係估翻嚟嘅。OK， 所以咧要點樣令你自己嘅分係穩定咧？就係咁樣咯，嚴謹咁去做。啱揾要求，而家揾定義，咁樣去做，每一題就可以 confirm 到自己答案係啱啦。下面都係嘅，仿如喎，彷彿喎，有語詞啦，本體啦，有語體，冇語體，有兩個字我係講人係有兩面性啫，唔係人彷彿乜乜乜冇語體㗎，唔係攞特徵去做比喻㗎嘛，所以咪三者皆非咯。一定 confirm 到咧，寫落去就知呢題啱㗎啦。你可以上 friend 同人對答案嘅，如果做呢啲題，係不過唔建議啦。OK， 係啦。下面考借喻啦，睇下大家知唔知借喻係咩意思啦？借喻咧，啱講到本體、語詞、語體啦，借喻係得翻語體嘅啫，係冇本體同語詞㗎。OK， 呢一度係借喻啦，即係飲之以瓊漿同埋糟粕。淨係得個語體嘅啫，咁我哋要做嘅咧就揾翻本體出嚟。咁你要答嘅咧就答翻本體出嚟，即係揾翻個比喻嘅本體啦。咁本體係咩咧？係一定有得抄噶。比喻咧，佢唔會唔出本體嘅。啱有同學話咩？老師話抄咗得0.5分。首先 DSE 冇0.5分，無論作文、卷一、實用文都冇0.5分。即係我最近改大家啲文啦，永遠都係68.5分、30.5分，閱讀卷67.5分。我唔明個5分、0.5分點嚟嘅。DSE 咧得1分，唔會有0.5分。有0.5分咧，你學校改得唔標準，係咪？第二，絕對可以照抄。點解咧？因為文本講咩，你咪抄落去咯。有例外嘅，有咩唔抄得咧？當佢係一個比喻嘅成分啦，或者係嗰篇文特定嘅象徵，咁就唔抄得啦。詳細咧之後會講嘅。咁咧呢度講咗本體係咩先？我哋睇翻呢度講緊啲咩先？睇報紙、聽歌、睇電視、聽電視，唔係睇電視同埋睇電影。咁係講啲咩先？知識啊嘛。咁應該比喻緊知識啦。再嚟咯，瓊漿大家應該唔知係咩嘅，糟粕應該知嘅，唔知都唔緊要。總之咧，糟粕糟啊嘛。糟應該冇咁好嘅，瓊漿應該一個對比啦就好嘅，即係一個比較嘅關係啦。就算你唔知呢個都唔緊要嘅，拆句式攞呢個會咁樣，正直中上應該睇得明啦，即係呢個好啦，你個話對翻上去對句子嘅啫。然後啦，我哋知道佢講知識啦，咁本體應該係知識啦，我哋寫定的知識先㗎啦。OK， 一樣啦，唔抄啦。有瓊漿係好嘢啦，篇文入邊有咩嘅形容詞係好嘢咧？得呢個咯。
咁抄埋正直速信落去啦。咁樣係唔夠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俾瓊將佢咧係會令佢點點點。OK，咁你淨係答呢個咧係唔夠啊，所以應該係令人點點點。完整答案令人變得 OK， 變得係有抄嘅，加令人落去得㗎啦。咁就有2分。OK， 抄嘅位咧係呢度，你要加嘅位得呢度。OK， 係可以抄嘅。marking 就係咁咯。OK，marking 就係咁咯。就是這樣，呢版同你講啲咩？呢版同你講係有一嚴謹邏輯去做，去 confirm 你嘅答案㗎。點樣咧？就要準備呢一啲咯。你知名嘅定義係咩？借喻係咩？象徵係咩？擬人係點？每個定義都要梳理翻清楚咧。你嗰條題目咧先可以 confirm 到啊。即係做數學咧，你冇背公式入去咧，你一定係炒啊。OK， 所以咧中文都有得背啊。呢啲咪背翻好佢咯，就係咁啦。講完 MC， 講完填表啦，就講條 long quest 啦。long quest 咧呢一題承上題啦，承上題咧佢同你講呢樣嘢啫，即係上邊咧就係叫你講翻佢嘅孤單落寞，咁俾埋你啦。咁咧而家問緊啲咩？問緊回家路長，但係唔比人生路長。我哋要拆個框架出嚟先。如果之後補我嘅話咧，我都係唔會叫你背框架嘅，因為框架咧每一條都會唔同嘅，我會教你點樣拆咯，咁就每一條都拆到啦。咁你可以諗下呢一條要點樣拆框架出嚟？即係點咧？即係你要答咗邊嚿先，再答邊嚿。如果你唔拆框架去做咧，你會兜圈，即係點咧？講呢個，講呢個，講呢個，講呢個咁樣嘅，你會兜圈寫嘅。咁我哋拆清楚框架先，然後先落筆。OK， 我哋可以試一試佢，可以 point form 做嘅。唔一定要寫完整答案，可以 point form 做，係啦。基本上睇呢2段就做到咯。不過我俾埋前邊你啦，可以了解埋個背景，係啦，可以試試佢。
好，翻嚟啦，同大家刷一刷啦。其實全部嘅 long crack 咧，大家通常嘅棘位係咩咧？就係落唔到筆啊，因為你揾唔到要求，即係點解乜乜乜乜咁樣 OK，又仲要結合呢個喎，咁你就會棘㗎啦。點解咧？即係大家通常嘅問題係落唔到筆嘅。咁點樣落筆咧？就係拆個框架咯。OK，如果你背即係比較流行嘅框架，咩出個 point 先，出個 point 俾文本啦，俾文本解釋文本啦，再有個小結句啦。你套喺呢度點用？呢個 point 係咩？你要棘咯。OK，所以咧框架咧係冇一個萬能嘅框架㗎。咁咧就會延伸出咧就背10個框架咯。咁10個框架要出第11個框架，你點做咧？係，所以咧我哋唔係要學背框架，我哋要學點刷題。咁點刷題咧個做法係好統一㗎，就係咧點解呢個唔俾呢個長？我哋要解釋嘅係咩？點解 A 仔不俾佢長啦？即係人生路長啲啦。咁即係佢細過 B 咯。OK，咁我哋嘅 flow 應該點做？我哋點解 A 細過 B？數學咁解啦。OK，咁 A 係11，B 係12咁樣啦。我哋講 A 係咩先咯？再講 B 係咩先咯？當填充咁做。OK，拆成3行當填充咁做，最後咪解釋點解咯。然後呢個就係拆要求咯。你就拆咗個框架出嚟啦。然後你要做嘅咩？啱講到啦，要求有要求揾 point 揾文本，我哋咪睇翻文本 A 係講啲咩 ，B 係講啲咩啊 ？A 係回家路啊嘛，回家路係點？呢一度咯，呢咪 A 嘅文本咯。人生路係點？上面咯，呢啲咯。呢啲咪人生路文本咯。整合翻落去咧就得噶啦，講翻就點出嚟就得噶啦。OK， 睇一睇個答題點答喎，叫喺後面。好。marking 兩個做法都係咁樣做，講完回家路，然後講佢嘅特點，有盡頭啦，即係有目的地咯。OK， 然後講人生路，有盡頭啦，有目的地啦，同埋有一個歸屬嘅。人生路有冇？冇。點解冇？就因為咧，佢人生路係漫長嘅。佢呢個解釋得唔夠文本嘅，下面會好啲嘅。漫長點解漫長？呢度都係講回家路啦 ，A 仔啦，跟住講 B 仔啦。B 仔係點？呢個啦。OK， 妻子離開啦，兒子結婚啦，得翻佢一個人面對。大家會唔識組織，但係其實唔使點組織，抄落去得噶啦。就係講翻佢嘅仔係點，佢嘅老婆係點，所以佢要點獨自面對，所以咪扣翻孤獨咯。OK， 上面雖然係孤獨，但係佢有屋企翻。下邊佢孤獨，然後有冇個歸屬。OK， 你要做嘅就係 prove 佢孤獨，就 OK 啦。呢個 prove 佢孤獨嘅感覺咧，有一次咩咧？有一次李白嘅情緒起伏不定啊！佢俾個前提你要解釋個前提啊！呢個就係個答題思維嘅分別。OK， 然後啦，睇完 marking 咧，你下一題咧都有機會唔識做啊！就算咁出都係咁拆，你可能都係答唔翻嘅。咁要點樣去改善呢個問題咧？就係翻去第9頁啊！好。經過啱嘅刷題啦，即係同大家做咗啲 MC 啊、填充啊同埋 long 佢啦，大家應該開始 get 到應該唔係憑感覺做嘅，應該有套邏輯嘅。OK， 就揾要求揾文本咯。咁但係我咁樣講完咧，你下一次做咧可能都會錯㗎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未完全掌握，要點樣掌握咧？就係做錯題。即係點？即係揾翻你同 marking 嘅分別。OK， 你刷題刷唔到，你咪學 marking 點刷咯。你答嗰題答唔到，你咪學翻 marking 係點樣出嗰題出嚟嘅咯。OK， 咁但係 MC 係棘啲嘅，因為 MC 咧佢會俾個答案你，但係冇同你講點出嘅。咁咧係棘啲嘅 ，long 係 OK 嘅。OK，MC 建議揾一個你信得過嘅老師啦，係啦。咁錯題具體點做？如果之後上 regular 嘅啦，會同你一齊做嘅。咁如果你想自己做咧，都教埋俾你聽啦。首先你要講你嘅錯誤思維，你錯嘅答案係點？即係自己嘅答案啦，同埋 marking 係點？唔係抄個答案落去，係分析嘅答案點樣推出嚟。你嘅答案點樣推出嚟，你都要諗㗎。即係你點樣攞到個 C 咧？即係啱，例如啱答 MC 嗰題啦，你應該唔會好解釋到點解你揀 D， 或者點解揀 C。OK， 點解咧 ？OK， 點解咧？你要解釋俾自己聽嘅。然後啦，你要解釋用 marking 嘅答案係點嘅？點解佢係 D 唔係 C？OK， 文本喺邊？
你揾個文本出嚟嘅，最後爆一文揾啲咩？就係揾以下呢個位，我會俾個括號自己，或者有啲學生會俾星星啦，或者感嘆號啦。OK， 都得。總之就係你今次學到啲咩？咁考試前一日你要溫啲咩咧？爆一文就係溫呢個括號位咯，或者呢個星星位咯。就係你每一題學到啲咩？或者你臨考前睇翻你每一題學到啲咩？或者爆一文嘅準備咧，唔係前一日先溫嘅，係你要 keep 住做錯題，keep 住操卷。咁你前一日咧你就乜都唔使溫嘅啦，你可以溫下你嘅範文嘅語譯咯，係啦。咁就真係準備好爆一文啦。而你只要做大概5至10幾多5年啦 ，OK， 你做5年嘅 past paper，review 晒每一題都 review， 唔係淨係 review 錯嗰啲，啱嘅都 review， 因為你啱，例如你啱填到 D 啦，你下一次可能填 C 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你唔 confirm 到係 D， 係咪？你每一次都 review， 糾正翻你嘅思維咧，你成績一定有進步。點解？因為你今次識拆嗰題2分題或者4分題，你下題咧都一樣嘅。答題咧，佢每次嘅文係唔同㗎，佢出題嘅思路係一樣嘅。你識拆個題咧，即係拆翻 A 同 B 啊，C 同 D， 唔一定係 A 同 B 嘅 OK。即係如果你咁樣死背框架啦 OK， 你覺得係 A 同 B 嘅，即係好似啱人生嘅回家路，你拆個2個啦，23年出個4個，24年出6個。咁咧，你要有個思維咧，就係無論係幾多個咧，你都跟住拆得㗎啦。係，終於拆到咧，你就做到啦。所以咧，你識拆題咧，你就唔識背框架。背框架係好棘㗎，因為你會順住個框架啦。咁咧，嗰題唔係跟住個框架出咧，你做唔到啦。所以咧，你要學個思維點拆。然後有個溫馨提示嘅，就係咧，你啲學校卷啦 ，which is 即係出版社卷啦，你嘅學校咧係會買出版社卷翻嚟用嘅。咁出版社卷咧係唔一定出得好嘅，有好嘅，但係冇。大部分都唔好啦 ，OK， 總之大部分都唔好啦，即係唔係跟 DSE 出嘅好多都，唔係跟文本吹嘅，係佢出個答案出嚟啦，佢夾硬推嘅。OK， 第二咧，佢出版社卷點樣改？即係你0.5分點樣出翻嚟嘅？即係嚟個4行啦，咪每行0.5咁樣改嘅。如果你學校老師有俾你睇個 marking 嘅話，係咁樣改噶嘛。咁所以你嘅0.5分咁樣嚟咯。DSE 點改？分上中下品改，上品4分，中品分中上中品啦，就係3、2，下品1分。唔入班0分啊！所以咧，你0.5分係咁嚟啊，咁 DSE 唔係咁改啊嘛，唔係一句一句改啊嘛，係咪？呢個就係個分別。所以一齊建議 DSE past paper 1、2到2、5，你操晒先，你先再搞坊間啲剝卷咁樣啦。OK， 你操晒之後咧，你可以分到邊份出得好，邊份出得唔好噶啦。係啦，咁你分到嘅時候咧，嗰份你就唔使做啦，係因為你已經識分，就係咁。係啦，我未見過有學生真係操得晒咯，所以你唔使驚嘥卷啊！可以操一份可以操2次添啊，你可以操24次咯。你唔會 all in 中文嘅嘛應該，你就算 all in 中文，你操完 DSE 操 CE 係啦，咁咧你應該唔會再掂啦，除咗考試之外，唔使掂呢啲嘅。你唔好去 call 成日買咩名校中文卷啦，OK， 嘥你錢㗎咋，通常都出得差嘅 OK， 就係咁啦。然後做個小總結啦，小總結。答題小總結係咩？就係咧揾要求啦，揾完要求，俾個 point 我，個 point 點樣推出嚟？用文本去推出嚟。OK， 每一題都係咁樣。個分別就係拆要求嘅分別。要求俾到啲框架嘅，即係用要求拆框架，再用文本去填翻個框架，咁樣去做嘅。所以係唔使背框架嘅，就是這樣啦。OK。冇問題嘅話咧，而家可以休息5分鐘啦。我哋45分翻嚟，我而家39分，翻嚟講卷2。OK，大家可以休息5分鐘。廁所直行就到啦。然後咧有水機嘅，出面有斟水嘅，就係咁，可以休息5分鐘。
testing，OK，翻嚟啦。咁咧講埋實用文同長文啦，就完㗎啦。咁實用文咧，實用文係新嘅嘢啦，喺2024年先出嘅，所以咧大家應該對佢唔係好了解嘅，而都你應該唔知自己唔了解嘅，即係點咧？實用文3嚿嘢啦，整合啦，即係配好資料啦，係配資料你大家應該識嘅。回應啦，即係回應資料嘅意見啦，係咪？即係例如佢話個活動好攰嘅，你要回應佢意見嘅。然後再嚟啦，拓展啦，即係講好處啦。大家覺得邊嚿嘢、邊兩嚿嘢最重要咧？大家通常應該覺得係一嚿嘢重要嘅，應該係即係大家填咗咧，應該都係話實用文唔識拓展嘅，係咪？大家你老師應該同佢講，你要多啲拓展先要高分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實際上係點咧？實際上咧，實用文咧係呢兩嚿嘢最重要噶，拓展係其次啊。你應該冇聽過呢個講法嘅。然後再落啦，我哋睇埋呢個實用文，因為限字數啦，限600字啦，跟住大家就會覺得或者啲書要教話你要背多啲四字詞啊，用字要精煉啲啊，你要多啲拓展啊，或者低分就唔夠拓展啦，啱講嘅係啦。應該你可能有聽過嘅，就係開頭咧、結尾咧。唔可以渣嘅，唔可以抄啊！開頭咧唔可以照抄 data file 嘅，要靚啊，OK，即係要改啲字咁樣嘅。你應該有聽過呢個講法嘅。咁啱派咗份24俾大家啦，大家睇一睇個 data file。睇咗要求先，都係揾要求啦 ，OK。要求係咩？講如何有助學生成長，即係拓展啦，即係講好處啦。跟住鼓勵支持都係講好處啦，即係用個好處去說服佢啦，係。然後啦，我哋睇呢一 part，拓展同好處啦，我哋唔抄都得嘅，知就得啦。第一 part 個活動呢兩個啦，內容呢兩個啦，但應該識抄嘅。然後啦，回應意見但應該識配嘅。但係有時咧，你就係覺得啲基本嘢咧，你有時會漏啊。漏咩？一係漏呢個，一係漏呢個，一係回應唔夠。咩叫回應唔夠？就係冇針對佢嘅意見去回應咯，或者回應漏一個咯。呢個都係回應㗎，係咪？你回應漏咯，漏咗咧 marking 嘅改法咧，即係入內部嘅 marking 改法咧，你攞一個意見咧，你個內容分咧係會限分嘅，即係點啊？即係你嘅上限會俾人限死嘅，係咪？而如果你回應齊咧，你有個基本分咧，你起碼攞30分以上嘅，係啦。你唔知你嘅學校實物點改啦，就同大家講埋 DSE 係點改嘅。我哋睇個 sample 先。呢篇嘢啦，43分啦。大家平時對佢印象應該係點咧？多四字詞啦，開頭靚啦，文筆靚啦，拓展多啦。我哋睇佢有冇咯。睇第一句，呢度為了乜乜乜乜乜，呢度開頭嚟㗎啦，資料嘅嘢啦，可唔可以照抄？絕對可以，照睇。為了跟住推出呢個，跟住抄邊度？抄呢度，有助學生成長，希望踴躍參與。有意見啦 ，OK， 就希望你積極參與啦。佢有評語啊，論述清晰，行文流暢，43分，38分5星星，37分5星星，佢攞43。但係咧，冇你諗得咁勁啊！有冇四字詞先？呢度冇。有嘅，喜聞樂見咯，你應該寫得出嘅，寫唔出都唔緊要，很開心，大家都得。OK， 睇第一段正文段啦，大家平時覺得要拓展啦，睇佢有冇拓展喎。呢度係咩？抄資料，即係整合啦。呢度係咩？抄資料，即係整合啦，將個活動抄落去啫嘛。OK， 即係清潔校園，同埋分組輪流清潔，抄落去啦。再落啦，我明白乜乜乜，抄意見啦，都係抄資料喎。跟住呢度係回應資料啦，就係呢度。然而乜乜乜乜乜，然而咧，大家係分組輪流嘅，所以唔會佔用太多時間。佢回應資料啦，未有拓展喎，未有講好處喎，係咪？回應資料，再落啦，自己嘅校園自己清潔，有助培養責任感，拓展，即係講好處啦。好處幾多句？一句，攞幾多分？43分。點解？因為大家都搞錯實用文玩法。實用文唔係鬥拓展㗎，係鬥你唔錯啊！咩叫唔錯？整合要做得啱，回應做得好。你做好呢兩個咧，
你一定有30分以上，絕對啊！因為佢 marking 你限死咗你嘅內容分咧，係唔會低過某個分嘅。你加埋一定有30分以上，即係點？抄齊資料啦，配好啦，呢啲要抄啦。你抄漏一個咧，減啦，開始減啦。抄漏一個減一個，抄漏2個咧，你內容分唔使要㗎啦。OK，所以咧，你嘅主要目的唔係做好呢一個啊，係做好呢一個。你做呢個有30分以上咧，你有餘力咧，需要練呢一個。係呢一啲咧係做晒呢度，你再有餘力啦，需要練你嘅文筆。係，所以我哋睇後面。實用文點改？咁樣改，唔會有0.5分。唔係剔表咁改，係咁樣改，分成內容啦、信息同埋發展。信息係抄開頭結尾嗰啲活動主題嗰啲，係抄寫作目的嗰啲。發展係就係抄資料啦，同埋回應資料。OK， 拓展係額外嘢嚟㗎，唔係一定要有啊，一定要有係整合同回應做齊，得一句拓展有呢個分。坊間你會覺得行文語氣組織要練好啦，特別行文語氣呢句嘢好奇怪嘅。啱你睇翻個篇文啦，有冇咩行文語氣特別勁啊？應該冇啦。點解？因為行文語氣跟內容拉嘅。你呢個低到爆咧，你呢個上唔到8分、9分、10分嘅。你呢個正常高分咧，你呢個咧你唔好犯錯得㗎啦。即係你唔好串爆個同學啦，你即係弱智㗎，你即係覺得攰咁樣，你唔好咁樣咧。你行文語氣點都係有7至8分嘅。OK， 只要你呢度內容做得好，所以咧。搞掂呢度先，呢度咧你有餘力先做啦。你想攞滿分嘅45分、46分、47分嘅，你先做到呢度啦。係咪？所以想問你操練嘅思維好重要。你唔係練呢度，你唔係練拓展，你係練咩？練整合資料。係咪？做好呢一個最重要。你唔使背罐頭句㗎啦。OK， 你唔使練靚文筆㗎啦，你唔使諗點拓展㗎啦。係做好呢一個先，抄齊全部資料先，就係一個唔錯嘅分數啦，30幾分啦。OK， 而你平時嘅上文，我見過改咩10幾分，我唔知點改出嚟啦，因為係唔跟 marking 改嘅。你老師會自創一個改法，我唔知點解啦。可能覺得你係考緊老師個試咯，你唔係考緊 DSE 咯。咁只要佢唔係跟咁樣改咧，就係錯咯，就冇參考價值咯。呢個就係實用文嘅核心。記住做好呢一個，唔係諗拓展，唔係諗靚文筆。到長文，長文咧重大問題啊！首先我哋睇到呢一個先，即係我幫大家改文啦。即係如果你 send 文俾我改，應該改咗俾你㗎啦。個問題喺邊？就係呢條題目有問題啊！出版社卷，即係你學校卷，啱講到啦。你學校去買出版社卷翻嚟出呢一條咧。係咪呢一條啊？我見過5次啊，喺大家啲文入邊出同一條5次，點解？因為同一個出版社啊嘛。呢條有咩問題？呢條出得錯啊！出錯有咩問題？個問題就係題目自己同自己矛盾。佢講咩？生活中有選擇有時會承擔後果，個後果係代價啦。咩叫有時？即係有時得，有時唔得啦。即係有時要付出代價，咁即係有時唔使啦。咁你當呢個去寫咯。你篇文第一段寫，有時候咧做咗唔好咧就係代價，咁可大可小。咁做咗好咧就冇代價。你咁樣寫落去啊，係你會覺得啱咯。因為條題目係咁寫噶嘛，題目唔會出錯啦啩。跟住老師就話代價係寫1除1係真嘅。即係如果你讀過 econ 係機會成本啦。代價咧，即係你嚟呢度補習嘅代價係咩？係你犧牲咗2個鐘嘅時間啦，同埋搭車嘅車錢啦。你唔翻學嘅代價係咩？就係少咗吸收知識嘅成本啦。每個樣嘢都有代價，但係條題目同佢講有啲時候冇代價，條題目自己都出錯咯。你跟住條題目寫咧，老師話你離題咯，跟住就諗緊點解你離題嘅？我跟題目嘅喎，跟住就可以攞曬，跟住覺得中文弱智啦，唔係中文弱智，係條題目弱智。第二題啦，就係呢個問題啦。第一題我哋睇下咩問題咯。睇下知唔知呢8個字咩意思？有冇人解到？人必自助而後人助，你唔會有聽過啦。呢條問題嘅呢條題目嘅問題係咩咧？最出得太難啦。如果你考試卷咧，第一條出呢個，第二條出呢個，你要加8卷俾佢啦。你點做啫？第一條出太難，第二條出錯嘅，所以有時唔係你問題，係條題目好有問題。點解我話太難呢？因為 DSE 唔會咁出咯。
DSE 出過咩明白道理嘅題目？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；嚴以律己，寬以待人。OK， 你會聽過啊？你幾個字，因為你會識解啦。咁呢啲就出得太難嘅題目咯。如果你撞中第一條係呢個，第二條係呢個，你篇考試唔使要噶啦，係咪？你根本做唔到，係你就頂硬上啦。我哋做議論啦咁樣嘅。所以咧，呢個係做翻 DSE 嘅題目啦。我哋做翻你信得過嘅題目啦。然後啦，講完題目問題，講點進步咯。你應該有聽過睇多啲書啦，背多啲靚文筆啦，作多啲文啦，有聽過嘅。或者話作文咧，啲人會話咩？作文好主觀㗎，因為兩個作家嘅文都好難話邊個靚啲㗎嘛。杜甫同李白嘅詩都好難話邊個靚啲㗎嘛。係嘅，咁嗰個係中文咯。你而家做緊嘅係咩？你而家玩緊係 DSE 中文咯。有咩唔同？唔同嘅位咧 ，DSE 係命題作文，中文咧係自由創作，即係李白同杜甫唔會一齊去考 DSE 噶嘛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同隔離位咧係一齊考 DSE 嘅，咁點分高下咧？就係你有冇扣題咯。OK， 所以最重要嘅係扣題，你一定聽過，因為你問你老師。點解篇文唔夠高分，或者篇文點解40分、30分？因為你唔扣題。咩叫扣題 ？OK。而5星星嘅要求咧，係得扣題一個咯。OK。一篇5星星嘅文會有咩元素咧？我哋睇咯。首先講咗改文先。有啲學校會自創改文方法啦，即係我有見過咩85分係5星，咩70分係5咁樣嘅。然後係冇呢個咁樣改嘅，就俾個老師係咁樣 tick 個 tick 俾你咯。或者係佢整到成個嗰啲點心鋪嘅菜單咁樣㗎，即係 tick 唔知 tick 緊啲乜嘢 OK， 咁係好奇怪嘅。DSE 改法得呢個就 OK， 係冇嘢 tick 㗎，就咁樣嘅咋。點樣俾咧？俾幾多分先？1至10分俾咗分先，然後再乘4啦、乘3啦、乘2、乘1咁樣俾嘅，滿分103咯。cut off 係點咧？69分5星星啦，大概啫，每年有少少唔同嘅。佢67分、66分咗啦，就5星啦。63就5咁樣嘅。佢56、4啦。咁51左右就3啦，咁樣嘅。OK。如果你學校咧係咁樣改或者咁樣改，或者唔係呢個改法啊，就唔係 DSE 嘅改法咯。係啦，咁個分就參考價值不大咯。如果佢改咩0點，仲有坊間好多嘅，即係你學校好多啊。一個字扣0.5分，唔係啊。兩個字錯扣1分。冇0.5分，係咪就係咁？講完評分，講要求。一篇文有咩要求？首先第一個文筆靚啦，大家覺得點？可以點個頭或者擰個頭，大家同意可以點個頭嘅。要文筆靚係必要條件先，要嘅。係冇回應或者要啦 ，OK。下一個前後呼應咧，即係第一段寫下個月亮。最後嗰段再寫下個月亮，或者第一段寫個風，寫棵樹，最後一段再呼應翻咁樣，就5星星。或者要有呢個元素先可以攞5星星，都要嘅，都要或者 confuse 啊 ，tick 或者問號啦。再嚟意象，咩叫意象？即係一個物件啦，例如一朵花啦，你俾啲詮釋嘅意思俾佢，即係例如點咧？一朵花俾你嘅伴侶啦。仲一朵花俾你嘅媽啦，應該唔係同一個意思嘅。如果唔係，佢有啲危險嘅。俾你嘅媽媽啦，你詮釋嘅感情唔同，係即係同樣一朵花詮釋感情唔同，就應該唔會送一朵花係送玫瑰俾阿媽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表達愛意啦，就係愛情嘅愛啦，呢個係親情嘅愛咁樣嘅，就唔同一個意象有唔同嘅詮釋，呢個叫意象啦。即係例如係咩咧？例如你篇文寫個月亮。月圓月缺乜，水調歌頭嗰啲，跟住最後嗰段又用翻，中間又用翻咁樣嘅，成篇文用嗰個意象貫穿咁樣嘅，大家覺得需唔需要咧？可以俾個小立場，都要嘅 ，OK， 要晒，很好。最後高級素材咩意思？即係我唔用
我同一心係跑步田徑校隊嘅成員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參加陸運會啦，陸運會我就跑到一半跌低咗喎。一心咧，紅比平時係手家嚟嘅，但係佢扶起我喎，扶起我咧，我就一齊扶住啦，扶住就行喺終點啦。哇！友誼萬歲，唔用呢個啦，用咩？用醫生、律師，用夢想。我係彈鋼琴點，我係去無國界醫生或者做義工咁樣嘅，比較另類啲嘅素材，大家覺得使唔使咧？或者用呢個一心去教研室揾老師咁樣嘅，即係一心陪我去教研室揾老師咁樣嘅都唔得，係咁即係要個級素材啦。好啦，咁咧，但係咩咧？但係全部都唔使嘅，係全部都唔使嘅，全部都唔使嘅。得一個要求啱講到啦，就係扣題。Only 唯一要求呢啲咧係工具，幫你扣題。扣得靚啲，但係冇咧，你扣到題咧都可以攞5以上。OK？ 扣題即係點？即係扣齊全部嘅 keyword 啊 ，keyword 啊。OK？ 冇問題嘅話咧，睇後面呢兩條題目啦。2010嘅第一題啦，一心是我知己應該有或者冇聽過啦。OK， 冇聽過而家聽啦。我哋睇一睇啲題點做咯。你可以如果你平時有寫大綱嘅習慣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呢度寫。如果冇嘅話咧，我俾個寫大綱嘅方法你。首先經過呢件事，我先明白到，咁即係有一件事啦。咁事後先明白啦，就明白一心係知己啦。你見 DSE 咧，知己都驚你唔識㗎，佢俾埋解釋嚟㗎。所以啱啱講咩人必自咗嗰個咧係荒謬啊，唔會出㗎。因為佢會俾埋解釋嚟嘅。事後明白，跟住就事前啦。跟住我哋要諗嘅係扣題位。咩叫扣題位？即係咧，你事前要寫啲咩，展現啲咩，先可以令到扣題啦。事後要寫啲咩，先令到扣題啦。要寫啲咩元素落去，就可以試試佢。唔使諗故事嘅，你要諗你寫咩得㗎。我哋唔使諗故事。如果你想寫故事嘅話咧，俾一個你咧就係一心陪你去教研室揾老師，冇錯。你內向社恐死 I 仔，一心陪你去揾老師，呢個就係個故事。你可以拆咗呢個先，你有餘力先諗故事，點樣填落去咁樣嘅。係拆咗個扣題位先。
好，拆一拆啦。咁咧後文係明白，一心為知己係真正了解嘅人啦。咁前文係點？譬如不明白咯。咁中間咧就係明白嘅過程咯。係，呢個就係拆個框架啦。拆完框架咧，其實應該第一步係拆個扣題位嘅。扣題位係點拆咧？咁樣拆。經過這件事即一件事啦，冇嘢講嘅。我即係我啦，OK，我等於我，冇嘢講嘅。才明白到即係點？即係以前同而家對比咯。即係你要前文 show 到一心同你普通朋友，我唔建議寫，其實冇咁建議寫反感。點解咧？因為反感到知己咧有啲遠，你要解釋得多啲。普通朋友到知己咧近一步，然後再嚟啦。現在明白你啲咩？明白你啲咩？你要寫一樣嘢俾佢嘅。現在明白你嘅乜乜咯。OK，明白乜乜咧？你可以寫咩咧？可以寫你嘅性格啦。你嘅夢想啦，你嘅難處乜都得，總之有一樣嘢 show 到俾人睇咧，係一心明白，其他人唔明白嘅難處，然後啦，一心是我知己係真正了解我嘅人，咁有邊個唔了解你咧？可以寫其他同學啦、朋友啦、老師啊都得嘅，同一心去對比，呢個就係扣題位咯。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，三個扣題位做齊。就5以上，拆題就咁拆咯。所以咧，大家記住，下次作文嘅時候咧，唔好一嚟就諗故事啊！你諗故事咧會俾個故事框死咗。你拆晒呢度先，你先諗故事去填落去，而唔係一嚟諗故事，跟住就諗翻點扣翻去，扣唔到啊。OK，我哋睇後面呢篇文啦，俾大家3至5分鐘睇一睇。21年嘅真跡，大家可以喺呢一度評個分俾佢咩 grade。U 至5星星，你覺得呢篇咩 grade？OK，可以少感受下，你覺得呢篇咩 grade？可能係 U 㗎，可能 copy U 出嚟俾你睇啊，扮5星星咁，其實最後 U 咁樣都有機會啊。OK，你可以睇下最後係咩 grade 啦。咁陣間去揭曉答案㗎啦，佢寫喺度，我陣間落嚟睇一睇。
好，翻嚟。好幾多？5星星。呢篇係考評局第5級試嚟，當年你可以上網揾到㗎。點解5星星呢？同大家拆解下。入品要求 marking， 我哋對評語，準確回應對翻啦。上下即係8分啦，OK 呢個7分，呢個9分，呢個10分啦。準確回應係呢度，我哋俾個8分佢啦。下面表達大致恰當、妥貼，大致恰當喺度啦，6分啦，俾個6分佢啦。內容8，文筆6啦 ，OK。再落結構，過度自然、長幼得宜喺邊？喺度，同下邊唔同噶，下邊係清晰、明晰、平穩，唔同噶，所以起碼8分，俾個8佢啦。字體唔算樣衰啦，可以俾個6分佢啦。錯別字當1分啦。錯別字咧係好飄噶 ，M1 咧即係 marker 1咧改3分咧，M2 可以改0分俾你噶。純粹佢裝嚴唔嚴㗎咋，所以呢個咧係難改嘅。我俾1分啦，我喺中間啦。咁計一計咯，8×4加6×3加8×2，呢個係佢最低分啊 ，OK。再加7啦，7×3，最低係最低，我淨係攞呢個啫，最低7×3，69分5星星。點解？我反覆強調嘅，但係大家都唔信嘅，就係唯一要求係扣題，唯一要求冇其他要求，唔使文筆靚，唔使素材靚，唯一要求係扣題。佢做唔做到扣題啊？其實佢係做到噶，我而家同你嗌你啦。係，首先啱講到前文要做咩？前文要 show 到你同一心唔係 friend。點樣 show？直接寫。點樣直接寫？同一個班入邊啦，但係咧唔算特別親近扣題。大家誤解一樣嘢係咩？作文靚係考緊嗰啲投稿文學獎嗰啲，作文要靚要有心意。DSE 作文要扣題，你要寫嘅文唔係靚文，係扣題文。扣題文咧唔一定靚啊，呢篇好樣衰啊。教研室揾老師，喺文筆又唔算靚啦。10分認同，你平時唔會寫啦。我真的10分開心。佢有寫到㗎，10分委屈，佢全部嘢都係10分乜乜咯，冇4字詞㗎。OK， 但係佢扣題咯，再嚟啦。一心係咁樣啦，唔係朋友啦。跟住我哋啱講到前面要帶出啲咩？佢了解你啲咩啊嘛？咁要有樣嘢俾你了解啦。佢係內向嘅嗰樣嘢咯，扣題位。再落啲人叫佢點？啲人叫佢開心啲，即係點？唔開心開心啲啦，冇錢揾錢啦，冇樓啊買樓啦。咁樣咯，呢咪不了解咯。扣題，你見佢第一段每一句都有用啊，呢個就係扣題咯。你平時寫文咧，如果冇呢個意識咧，你就離題咯，所以咪入題過慢咯。啲人會覺得你即係老師改俾你。再落有一次即係入件事嘅中間，呢件已經係嗰件事啦。佢有一次去辦公室揾老師，但係平時啲人咧陪我咧都唔肯陪我啦，不了解啦。再落。大家係不願意嘅，都係 show 不了解咯，扣題啦。你唔使諗咩寫作技巧，用個咩意象，再有個咩點，唔使啊，直接寫出嚟，直接寫出嚟，文筆係強㗎啦。10分委屈添，係強㗎，但係咧扣題咯。再落啦，直接寫出嚟，同學們的不了解。不知道我在害怕些什麼。直接寫出嚟。社交的恐懼，你見每一段咧，每一句咧，都係扣緊佢係有嘢想俾人了解，其他人唔了解，下面到一心出嚟啦。睇落去咯，行喺路上咧，就每一步都好重啦，重到好重啦，大家就嘻嘻哈哈啦，但我就好孤單啦。OK， 顯得很孤單啦。咩顧影自憐唔使啊，我很孤單。OK， 再落，全身去浸喺水入邊啦。OK， 係咁寫佢嘅掙扎啦，跟住之後啦。係我不知所措嘅時候，一心彈出嚟，然後啦，佢嘅文筆係咁樣嘅，係天神降臨咧，因為佢閃爍着光芒。應該平時唔會寫，比較尷尬啲啦，即係見到耶穌咁樣，佢係寫到係啦。咁你唔會咁樣寫啦，應該文筆係比較直接同埋冇修辭啦。再落啦，同埋呢個咧，呢啲文句係唔建議學嘅。呢啲係大陸嘅口語，你平時寫。你做咩啊？咁樣嗰啲係口語啦，呢啲都係口語啊。
即係你用普通話讀就知啦，即係我還以為我要沒啦咁樣，就係口語嚟㗎，唔建議啦。OK， 寫翻書面語啦。下一個，跟住之後佢點樣了解你？就係咧，佢幫你揾老師，OK，然後啦，佢再俾個 like 你 ，OK， 俾個 like 你，跟住之後 good，OK， 真棒咁樣啦 ，OK， 然後啦，再落啦。呢個係你害怕嘅事情，展現佢嘅了解啦，了解你嘅害怕啦。再落啦，了解你嘅性格嘅恐懼啦，係咪？全部都係了解咯。係，再落啦，佢有同理心啦，係咪？都係 show 緊同理心啦。全部都係扣題，因為一心了解你咯。點樣展現佢了解你？講出嚟啊，做出嚟咯。係，就係咁啦。再落啦，呢度咧係反思段。咩叫反思段？扣緊咩？扣緊同學同一心嘅對比，同學同一心嘅對比，直接寫出嚟。所有人都叫我勇敢啲，唔明白我嘅恐懼，但係一心咧係明白我，唔會叫我開朗啲、外向啲，而係明白我嘅恐懼。係，直接寫出嚟。第一次有人了解我、明白我嘅恐懼，扣題咯，扣題咯，扣題咯，成篇都黃不偉嘅，成篇都扣題因為。然後冇立意，升華 ，OK。大家平時覺得大家填方會有時會填咩？我唔識寫升華，我唔識寫立意，我唔識儒家、道家、佛家點樣升華，唔使升華。但係唔係每一篇都唔使升華？點解呢篇唔使？因為題目冇要你升華，係咪？佢淨係要你寫一心係你自己，你寫到出嚟就完成咗個寫作任務啦。你唔使升華，唔需要，唔需要。你有一心係我真正自己咁搞掂，係咪？就係咁。所以大家要知道扣題最重要。扣題最重要，扣題最重要，不用這個扣題，所以翻返去第17頁，操卷點操？唔係作咗就識，我哋練咩？練扣題嘅意識啊！你睇就覺得簡單，你睇就覺得平時我都寫到啊，寫唔到啊，你寫唔到啲黃波位出嚟啊，因為你嘅扣題意識唔夠。咁你點樣練呢？攞 past paper 出嚟練，操大綱同埋操文。記住唔好諗素材先，諗扣題先，諗扣題練扣題。你寫到黃波位出嚟咧，你篇文一定高分，就是這樣。好啊 ，overrun 咗少少啦，咁就完㗎啦。最後做個總結啦。24版，唔係呢度，26版。咁同一就同大家講點樣讀中文啦 ，OK？ 中文咧你成績飄咧就係因為咧你做嘢唔夠嚴謹啦，或唔夠用邏輯去做啦，通常係估下去做啦 ，OK？ 作文又估啦，白話文又估啦 ，MC 又估啦 ，OK？C 同 D 同 A 同 B 又估啦 ，OK？ 所以咧你個分咧係估下咁估翻嚟嘅。咁你點樣實啲咧？就係每一步都係嚴謹咁樣去做咯。你而家我俾咗個方向你啦，希望你學到嘢啦。如果學到嘅話咧，你覺得有用嘅話咧，就練咯，係。如果你之後補我嘅話咧，會同你一齊練嘅，就教翻你審題點做啦。刷題點刷啦，大綱點寫啦，點樣個成個行文嘅思維要點啦，白話文要點練啦 ，OK？ 點樣刷個 flow 啦？咁如果你唔補我咧都唔緊要啊，你可以自己去練㗎，你可以自己做完 marking 咯 ，marking 寫晒嘅。白話文嘅話，作文咧你幫自己改唔到文嘅，你要揾一個信得過嘅老師啦，係跟 DSE 改派嘅老師啦 ，OK？ 或者你揾個方法啦，即係如果你選擇唔補習，你想自己進步嘅話咧都得嘅，但係咧會難啲嘅，你揾一個老師啦，同埋識自己研究 marking 咯。係啦，只要你啱方向咧，都會有進步嘅。如果錯方向咧，好大劑嘅，即係例如實用文咁樣咯。你錯方向係咁練行文，係咁練拓展，錯晒都唔係佢唔係要嗰樣嘢，係咁練嗰樣嘢都錯啊。例如作文咁樣，你背由頭到尾4字詞，加靚字靚句，加意象，加前後呼應，都唔會高分。點解？唔扣題。練點樣扣題，同埋練點樣滿足到佢嘅要求咧，你就會有進步啦。就係咁樣。最後就係講一講 regular 會搞啲咩啦。呢個就係第一期4堂會搞嘅嘢啦。咁一期學費就980啦。如果有2人同行或者以上咧，就每人減200啦。然後咧，有啲試完堂，即係今日之後報名咧，會減多50嘅，即係你如果連埋上面咧就減250啦。再嚟，如果你有其他老師一齊報嘅，即係你報 Tyler 咁樣啦，咁你再報我咧，會都係減200嘅。然後啦，或者可以報 video 啦 ，video 咧係就係880啦，然後 send YouTube link 俾你嘅。咁咧你可以筆記點樣攞咧？上嚟呢度攞啦，或者寄俾你嘅。然後可以無限重溫啦 ，regular 都得嘅。你平時上完堂有唔明咧，都可以問我攞翻片睇嘅。係啦，然後有咩配套咧？我哋呢度主打係單對單，即係會同你私補啊。即係點咧？
你唔明咧，即係做完錯題咧，你上完堂自己做一定唔明噶嘛。我會上堂前、上堂後咧，你去揾我同你睇個錯題，帶翻去點做啦，或者幫你諗下你下一步點樣進步，你下一步要做啲咩，操邊份卷，我係要點樣去溫習咁樣嘅。然後咧，我會有補課片嘅，即係點咧？即係上堂做完一份嘢咧，派功課俾你做咧，唔會再下堂同你上堂對啦，好嘥時間嘅。我會派片俾你自己翻屋企對答案嘅。咁你有唔明咧，都可以有單對單嘅，就係咁樣啦。最後係無限改文啦。咁如果你有抌個文俾我改，應該都知道會點改文㗎啦。我係就係同你講個問題啦，係幫你改翻啦，然後再同你糾正翻個思維咁樣嘅。然後最後就係無限文書啦，呢個基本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係咁啦。辛苦晒大家上咗2個幾鐘嘅試堂啦，over 咗少少啦。如果有問題可以出嚟問，冇問題就可以離開㗎啦。